越嚟越大啦。所以如果你教你嘅下一代咧，佢去到13、14歲，你教唔到佢噶啦，因為佢我相已經形成咗啦。所以我哋話由13歲至到18歲咧，嗰啲反叛力好強嘅，因為佢我相執着得好緊要啊嘛。所以你必須要從年青嘅時候咧，去等佢年紀細嘅時候咧，慢慢改動咗佢。佢與生俱來已經有咗呢一種噶啦。如果你個家庭嘅教育咧可以改變咗佢啲，除非佢業力好強，而你嘅家庭教育都唔理呢樣嘢嘅咧，就隨佢業力發展，或者甚至乎你個家庭裏邊嘅成員咧又係無明煩惱嘅咧，你仲增加佢嘅業力，佢就物以類聚。你係貪佢又貪，你係親佢又親，你中意懶惰嘅佢又懶惰，即係你要從細改動佢，你先至有效果。佢去到14、15歲，即係話好簡單啦。你嗰啲細路仔，啲少年，佢細個嘅時候佢聽你話，你帶佢行街睇戲食飯好開心，你叫佢做功課佢又唔中意，你唔俾佢睇電視唔中意，呢啲係梗有啦。好啦，一路帶到咁上，佢都聽你話咯。一去到13、14歲，佢有佢嘅朋友，佢點會同你去？佢點會同你去飲茶、行街睇戲？佢話佢唔會同你一齊㗎。當時佢已經個有嘅業力好強㗎啦，佢個人嘅業力好強㗎啦。所以你要改變佢咧，你要從佢唔好咁大嘅時候改變佢。但係人就係咁嘅，每一個家庭，當佢成立咗一個家庭嘅時候咧，佢要為家庭而奔波，佢邊有咁嘅時間教佢嘅仔女啊？佢又要去揾食啊，又要求揾工作啊，而佢自己對人生都冇乜經驗。有啲15、16歲嘅咧就開始，16、17歲開始已經有 BB 噶啦。佢自己都係一個 BB， 佢自己個 BB 佢都唔識教佢再出生個 BB， 所以咪而家咪即係越嚟越搞到嗰個家庭，所以一切怨憎會苦從家庭開始。如果個個都懂佛法嘅咧，佢就會知道啦。啊，原來12因緣流轉門係咁嘅喎，我要喺從少要改觀，要改動佢。佛法係救到社會嘅噃，係淨化社會嘅。不過人嘅業力強，唔了解佛法咁解嘅啫噃。